啦，你係憑歌寄意啊，唱啲慘歌，希望自己可以喊嘅。沒有家的女孩就而家唱緊啦，投入都喊唔到啊！唱歌吉田星星又如何啊？哇！攞埋祖父嘅遺物抗空氣出嚟啦！哇！阿爺做乜送抗空氣俾佢啊？搬埋阿爺出嚟都喊唔出啦，妹妹又喊唔出，阿婆又喊唔出，到佐藤急急啦！諗起咩啊你？我每次諗起我女朋友飛我，係因為見到我喺街度小便就喊噶啦。我唔帶埋同佢一齊聽過嘅一首歌，希望投入到啦。好，開始，你有10秒時間，佐藤急急，非常騎呢啊！佐藤急急。到底仲有2秒鐘，佐藤急急喊唔喊得出啊？陣間翻嚟咧，仲有水底人工呼吸嘅比賽，又可以點比咧吓？好啦，記唔記得佢啊？佐藤急急啊！廣告之前咧已經去到呢度啦，加把爹，加把爹！哎呀，鼻涕有少少索索聲，問下佢點解喊唔出咧？帶都帶埋嚟噶啦，不過咧播錯咗，唔係嗰首歌，冇 feel 啊！哎呀，都話你騎呢噶啦，急急，啱啦你個名，快啲去急急啦！哎，呢首就播啱啦，喊得一句句啦。好啦，跟住參賽真係哥哥啦，哥哥諗起佢最崇拜嘅摔角手呢一位啊，就係安德魯啊嘛，冇錯，瓜咗啊，掛咗啦，魂歸天國啊，大巨人魂歸天國嘅時候佢就喊啦，帶埋佢幅相嚟啊！咦，似乎真係好崇拜佢喎，安德魯哥哥，點解你要死啊？菜死都喊唔出啦！簡直係鐵石心腸。好，跟住到土肥珊珊啦，哇！呢個細路女咧，屋企成日都喊㗎，因為咧，每當佢聽到媽媽恐怖嘅關心説話就喊啦。係咩恐怖關心説話咧？就係同佢講拜拜咯。佢媽媽講拜拜，咁佢就喊啦。但係淨係都冇眼淚嘅，冇眼淚。做咗，一定要有滴眼淚滴出嚟先喊得到嘅，先算係攞100萬 yen 嘅。佢話咧，佢想試多一次喎。咁我哋一級間巴爹咧，梗係啦，見個小朋友俾多次機會你玩，不過係冇得贏100萬 yen 嘅，喊啦，中意喊啫嘛，唔通俾你喊啊？平時喺屋企好易喊㗎，我見到啲眼淚咧都喺晒啲眼一毛度停住啦。嗱，點解硬係滴唔到出嚟？間巴爹，間巴爹，間巴爹！哎呀，已經夠鐘啦，滴到都冇用啦，妹妹，翻屋企抹眼淚啦，唔該。1級大爆光！新嘅1級嘅間巴爹咧，當然有呢個咧台柱嘅環節啦，考你集中力同技巧嘅1級大爆光啊！松谷連結啦，對波鞋爛嘅，希望就係贏咗100萬 yen 嚟買對新波鞋嘅，100萬 yen 就擠咗喺呢度啦。近呢幾集都未見過人係贏過喎，真係陰公！哇，喺大直路啊，好容易過啊！今集唔同啦，今集所